大家晚上好啊！我哋咧而家嚟到三鄉嘅駿景峰花園嚟睇一間89平方嘅3房2廳1衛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入嚟睇睇嘅入戶大堂啦，6米層高，做晒大理石，貼晒牆身嘅，打咗一個好高級嘅5星級酒店入戶大堂嘅感覺。平時咧個空調都開住嘅，呢度仲有啲梳化啊、凳啊可以俾業主坐。咁呢座咧係2個電梯嘅，梯戶比咧就係2梯4戶啦。電梯咧係有空調嘅喎。咁呢一座咧總高係28層高嘅，我哋呢個單位咧係27層，最靚樓層。咁陽台咧望出嚟嘅景觀，因為而家晚黑啦，所以睇唔出咩效果。對住別墅區啲燈啦，同埋都睇到高爾夫球場，對住個湖景。哇！今日咧仲係落雨天，而家山邊仲有啲霧氣，好舒服，空氣好清新啊！咁我哋咁夜嚟嘅原因咧，主要係過嚟量一量呢間房嘅尺寸，睇下擺唔擺到一張2米幾嘅床。因為業主咧而家打算係將呢個單位出租嘅。好啦，量一量總長幾多？因為示範單位咧係做咗榻米嘅，2米25，咁即係擺2米嘅床冇問題啦。量一2米5嘅闊度到邊度？怕唔怕擋住個門啊？1.5米，即係1.5米嘅床可以正常開門係咪？正常。確定啊？即係1.5米係到呢度唔影響。係。好嘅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主人房啊。主人房咧，我前幾日已經叫師傅過嚟裝好咗呢張床噶啦，1.8米大床。咁呢幾日咧，仲會安排裝埋一個大衣櫃嘅。咁呢間主人房咧，有好大嘅窗，望出去都係對住成個山景啊、別墅區啊、高爾夫嘅，好舒服。咁呢間房咧，啱啱我哋都量過啦，擺1.5乘2米嘅床係冇問題嘅。不過呢間房咧就裝唔到衣櫃啦。我都會準備一個可以移動嘅衣架擺喺呢度，方便用嘅。咁呢間房咧7字形飄窗，望出去都係對住別墅區同山景。呢個戶型嘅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，洗手盆啦，呢裏邊仲有好多儲物空間嘅。咁業主咧係舊年收樓嘅，目前咧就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。我呢幾日咧就安排咗師傅嚟裝咗2張新嘅床，一張1.8米，一張1.5米嘅床。晚黑睇出去睇唔清楚。廳嘅話咧，我都已經安排咗訂咗一張3米嘅梳化噶啦，呢幾日都會送過嚟。仲有餐邊櫃都已經訂咗噶啦。睇睇廚房，廚房咧目前有一台新嘅雪櫃咧，都已經擺好咗喺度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個特點就係贈送面積好多，特別長嘅，生活露台又闊喎。咁咧業主會安排全屋嘅家私家電都會配齊嘅。目前咧就想租3500，押2付1。如果年付租金嘅話咧，租金仲可以大家傾嘅。有興趣睇樓嘅話，聯繫我啊！